請注意，此影片含粗俗用語，不適宜兒童及易打難症人士觀看。此影片絕非廣告，自費嘅屌你！啱啱搬完屋，忙到甩碌又多垃圾又要買，梗係去12蚊店行返轉啦。除咗嗰啲不嬲都用開嘅清潔用品同一個二個膠兜掛鈎之外，今次仲試咗啲之前未用過嘅嘢。悶就可能悶啲，不過絕大部分都係行實用路線。唔知你哋又啱唔啱使呢？話說鋪咗啲有啲抌春，好似好撚易花嘅地磚，唔係咩貴嘢，但係刮到一間間咁都篤眼篤鼻啦。將餐台同燈原生只係黐咗嗰啲濕膠防滑貼，即刻洗滑嘟嘟去買啲襪仔返嚟頂住檔先，唔啱色都照着。啲襪仔真係一啲特別都冇，一套4隻，反轉入邊都冇任何防滑設計，係叫做有啲彈性，有啲嘅凳腳到粗碌嘅台腳都着得落。用咗1-2個禮拜，間唔時都會搬下台搬下凳咁，啲襪仔有慢慢跣落嚟嘅跡象，但係至少冇甩先啦。防刮同拉凳冇聲呢啲功能都真係做到，不過係樣衰啲咯。餐台上邊擺咗呢支香薰，呢啲鳩嘢我都係貪得意順手買嘅啫，冇乜實際用途。12蚊包咗6支，仲短過吉魚蛋嗰啲竹籤嘅竹枝。香薰細細支咁，佢話入邊有40毫升。買嗰陣貨架有唔少款，好多未揀，大部分仲有得試聞添。呢支白雀茶陣味唔算好 cheap，但放咗喺度你都未必覺。皆因真係要控到好埋先知佢嘅存在。我個鼻隔開多過100長間尺，大約30厘米咁上下就聞佢唔到噶啦。攤喺書台隔嘢再坐低，都完全唔覺得個位香咗。就算勤力啲，不停倒轉紮竹籤插，陣味都係差無幾。拎佢嚟做道具，影下相、拍下片係幾上鏡嘅，但係就唔好旨意有佢喺度會香噴噴啦。佢係呢集我最推介嗰樣嚟，日文名唔知點譯，就叫住佢做毛神神先啦吓。佢個掃頭拆得出嚟，啲毛毛向上套定向下套都隨得你。12蚊店仲有1包3塊唔連病嘅替換裝賣，用殘咗之後唔使洗，換咗佢就得。啲毛毛摸落有啲似毛公仔啲毛毛，夾雜住一條條疑似不織布條嘅物體。中意佢，除咗因為用落唔甩毛，食得住啲塵唔會周圍飛之餘，膠頭嘅部分又扁又尖，篤得落啲家私電器、粒位手柄位之類，連埋個毛毛頭攝落啲窄位數，好似雪櫃底咁都好就手。用下拍斷咗，嚇一嚇，以為佢咁撚脆弱，點知原來碌柄接得埋，等你好收啲㗎。要夾硬嫌嘅，可以話佢碌柄唔算好長，深啲嘅位未必掃到，同埋佢唔要你攞去洗，環保就冇佢份噶啦。但係用落其實唔使次次攞去掉，我用咗成個禮拜，睇落都仲好襟挨咁。佢咬得實啲塵，收落櫃啲塵都唔會周圍飛，真係越用越中意佢嘅啫。地下就算得一條頭髮都好硬眼，唔想下下開吸塵機，就買咗呢隻出嚟俾地氈用嘅塵碌。我冇鋪地氈，買翻嚟都係碌地磚嘅啫。乜嘢構造點用嗰啲都唔使解釋啦，用完一張撕走攞去掉就係噶啦。佢比起嗰啲打直生嘅，好似而家嗰隻碌地下會順手好多，隻碌好順，支柄都夠力。頭髮或者大粒少少嘅不知名物體，佢一定黐得起。不過黐力就比而家嘅弱一截，唔算好襟黐，唔會話碌晒全碌都仲有黐力。好處係唔會好似而家嗰隻咁大力到黐住地板，仲要甩緊啲，碌完要跪喺度搣翻啲一忽忽嘅膠紙出嚟。一套包埋個盒仔，用完可以冚埋，棟企喺度好企理。我擺咗佢喺書台面，一見到唔順超就衝去碌，都真係幾方便。12蚊店有替身賣，不過呢款一張張之間冇虛線，搣嗰下唔係直線嚟，介意嘅就可能要揀第2個系列啦。話說我用嗰間裝修公司激撚死我，新星盤嗰啲一點點仲要啡色嘅跡，就係佢哋嘅傑作嚟。
揾硬嘢死散爛散會花撚晒。清潔姨姨叫我試下用魔術海綿加潔兒亮捽，啲點點太多，黐得太實，捽到氣咳都未清得晒。不過就發現呢隻叫魔術海綿，台灣叫科技海綿嘅嘢幾犀利。標榜唔使清潔劑，加水就可以去漬。我試過用佢嚟清家私啲筆痕手印，俾電腦凳碌出嚟嘅污糟痕，油漆牆上面嘅污漬等等。濕水揸乾之後用佢清，唔使死力捽就清到，又唔似用擦膠咁擦到成地擦膠碎。佢成個系列出咗大大細細唔同剪裁，由比你洗車咁大嚿，到好似化妝海綿咁細粒都有。成分係就係有啲可疑，但係拎嚟捽啲唔會食落肚嘅嘢，真係幾好用噶。我有個用咗幾年嘅梘液樽，用下入邊啲梘液黐到一點點，好似頭皮咁好撚核突，加水戳都戳唔甩。見12蚊店有呢包話俾人清水樽茶漬嘅海綿，又試下佢。入邊有2塊預先 cut 晒線嘅海綿，俾你呢做一粒粒咁，成包有120粒咁多。說明話一個500毫升嘅樽要用6粒，見我隻樽大少少，就用夠8粒啦吓。加少少水，夠濕嗰幾粒棉就可以冚蓋戳。我夾埋戳撚咗5分鐘，都係清得個少少啫。佢本身出嚟俾人清水樽茶漬，呢啲頑固嘅梘液頭皮漬，用佢就唔夠力啦。睇翻成分，佢同啱啱第2個系列嘅魔術海綿一鳩樣，摸落都似同一樣嘢，但係呢包撳落鬆啲，仲要透啲。啱啱都話佢成分有啲可疑，唔知拎嚟洗水樽，你又敢唔敢呢？清水漬要出動酸嘢，拎白醋、檸檬汁抹梗係得啦。專門啲可以研究下各種檸檬酸產品。我不嬲都有買粉狀嘅檸檬酸嚟用，今次就試咗呢包專門俾你清水漬嘅抹布仔。佢仲細過手板少少，一包6塊，每塊都有條痕，俾你1開2咁用。聞落有陣好似醋咁嘅酸味，一邊滑面一邊鞋面，又未至於百潔布咁鞋。濕水之後就可以用噶啦。抹呢隻又長又高嘅廚房龍頭，快到1開2咁用，唔係好夠做。抹到半路已經唔係好酸，去漬又冇咁快。總括嚟講，水漬係去到嘅，不過唔算特別快又或者特別易，唔覺得佢好神奇。比自己開檸檬酸水或者落醋抹要倒嚟倒去，抹完又可能靜咁啲，用佢的確方便好多。但係抹呢個龍頭每次都用全張，即係成包12蚊，用得個6次，我就覺得有啲貴啦。入伙頭幾日冇位擺洗碗棉，求鳩期買咗呢種架仔返嚟，係就係吸得實，但係揩一揩佢就歪，仲要兜唔住塊嘢，成鳩日跌落街，真係人都癲。換咗呢2條魚之後，就由地獄升返上天堂啦。佢一 pack 有2張好似溫柔啲嘅魔術貼咁嘅貼紙，貼喺星盤度，用完嚿棉拍落去黐實就得，滴水都係滴翻落星盤啫。有時捽捽下，成嚿棉都係洗潔精，又想放低一陣，黐上去唔會話好似用啲海綿架咁，揈到周圍都係泡。好似講到好複雜咁，不過你洗開碗嘅應該明我講乜個嗬。正當我寫緊稿，大力表揚佢嗰下，聽到廚房無啦啦砰一聲，連魚大棉咁甩撚咗出嚟。驗屍發現個貼紙好似油油地咁，可能用下滲咗啲油落去，搞到佢黐唔實。不過佢實在太好用，我買多 pack 青蛙返嚟，俾多個機會佢。睇包裝先知，洗過之後可以重新貼過，所以我拎咗條魚去洗。洗完之後佢就有翻黐力，乾咗就可以周圍貼啦。暫時咁多張貼紙，再用多咗個幾禮拜都未跌落嚟，我諗應該都叫推介得過啩。呢啲星盤濾網，我諗好多人都買過。佢一包12蚊，有成50隻，我估佢應該預人1日換1隻噶啦嗬。佢令我諗起點心姐姐戴嗰啲即棄白色帽，薄黐黐嘅不織布質地，隻網都織得幾密下。可能我買錯形狀，套落隻去水籃度，好似多咗好多布咁。用咗佢，去水慢啲都預咗噶啦。但係煮餐飯，洗切完，去水已經慢到有啲唔耐煩。到食完飯洗碗嗰下，去水可以話比龜速咁慢。上次滑嘟嘟洗碗，洗到啲碗俾污糟水浸翻轉頭，個星盤仲滿到可以沖涼之後，我就放棄咗呢包嘢啦。
佢真係隔得晒啲污糟嘢，一稱起就掉得，真係好方便。我好想揾到款去到水又好用嘅，你哋知買邊隻定點先好用？記住話我聽喎。最後呢隻層架 size 同高度啱晒擺同啱鹽罌，招子仲話買幾隻可以一層搭一層咁放添。但係我想話佢隻腳軟過軟腳蟹，輕輕拎起啲嘢，又或者偷偷地放翻落去，都有地震嘅效果，左搖右擺咁。如果真係搭起擺嘅，唔知搖得有幾犀利呢？佢聲稱可以放1.5公斤咁重，淨係講功能嘅，又唔可以話佢做唔到。但係用佢嚟擺嘢，硬係有種好似好臨時嘅感覺。雖然未見過佢冧，不過硬係有啲危樓 feel 啫。窮到接咗 studio，以後拍嘢就要返屋企拍啦。第一次喺呢間屋開工，擺位、燈光色、溫都適應緊，搞到畫面柒柒地，真係唔好意思。而家搬定咗，會拍返多啲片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嘻嘻。